大家好，又係我 Jefferson 啊。好，今日咧就介紹一本書，就係下一站屋企。咁呢本書係關於我嘅。好，咁簡介咧就係有一日個男仔我魚仔咧嘅玩具咧就俾媽媽收起咗喎，所以就決定自己製作一架巴士，上面突然出現咗一個神奇嘅掣，咁撳個掣，個巴士突然間飛起咗喎。咁我隻貓咧癲仔咧上咗架巴士啊，咁咧就去咗冒險之旅。到底佢哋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屋企即係家，下一站係邊個嘅屋企呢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好，我哋開始講裏邊。睇下先，一聲，魚仔嘅玩具俾媽媽掃開晒，睇下佢有咩玩具先。有啲路軌啦，即係後面嗰個有啲火車，咦有個擦膠喺度，有支漿糊筆，有啲顏色筆喺度，有啲膠紙啦。呢度就係媽媽隻手。OK， 跟住咧，魚仔嘅玩具咧就俾媽媽咁樣掃開咗咯喎。魚仔咧就好唔開心，魚仔咧就揸住一架，見唔見到佢？即係我咧就揸住一架迷你玩具巴士，咁咧，咁魚仔咧就玩具咧都俾媽媽收起晒，所以決定自己整玩具啦。嗰時咧隻貓已經收埋咗個箱嗰度喎，跟住咧就整咗個巴士，有對翼嘅喎，跟住咧，哇！佢咧就飛咗出窗外邊啊！睇下，同隻貓呢個咧就係魚仔巴士司機啦。路上遇到咗好多唔同嘅動物仔喎，例如有一條魚喺度啦。佢咧就帶翻去呢度咧，因為唔夠水啊，所以咧要帶翻去一個大嘅水塘。咁佢要揸快啲啦，緊急狀況啦。咁跟住見到一隻受傷嘅白鴿，所以咧魚仔咧就帶翻去翻屋企。跟住呢度有隻野豬蕩失咗，唔見咗媽媽喎，所以咧阿魚仔就帶佢翻屋企啦。魚仔咧，佢後尾肚餓，所以咧就翻去自己嘅屋企。翻到屋企，媽咪咧就焗咗啲曲奇餅俾魚仔做點心。媽咪問佢：你今日去咗邊度咧？跟住魚仔就會答：屋企。呢本書咧就今日去到呢度啦。咁咧我哋今集去到呢度咯喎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同埋分享呢段片俾朋友睇下。鍾意呢本故事俾一個 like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